如果嗰個人肯願意面對自己嘅，依靠住咧，其實係會 work 嘅。即係我哋都有啲信咗主好長大，個屬靈生命係比較弱嘅。你想 share 啲嘢啊？同埋我頭先你有聽我講咧，頭先咧其實咧我哋用咗成30年啦，冇20幾年啦，其實都冇好深咁去睇自己內心咧，都係做緊核心一。嗰個唔係唔得，其實都得，因為嗰個係淨係做咗上面嗰樣嘢。因為我哋面對我自己嘅唔好自私啦，唔好自我中心啦，唔好淨係成日要求人哋對方啊，即係應該俾出啊、包容啊、饒恕啊，嗰啲全部啱嘅，因為全部神都係想我哋咁樣。但係再深一啲就係嗰個內心啊，即係個內心你再去睇自己背後嗰個動機嗰樣先至係最睇得到嗰個私慾嗰樣嘢。所以呢一個我覺得同你信咗主幾多年，你係咪初信主，或者你有冇受過訓練，其實冇關係，我覺得。而家得啦，繼續啦。好，睇埋你自己一場啊！6分鐘。咁我主要嘅科係家庭培訓啦。我第一科係跟隨基督嘅婚姻啦。咁我學咗咧喺婚姻裏邊咧要走向神嘅喎。以前咧我成日走向自己啊，我自己好多期望啊，即係渴求啊，即係靠自己咯。我成日都係，我覺得得唔到咯。我覺得成日喺婚姻裏邊咧結咗婚30年，都成日好失敗㗎。即係咧老師提到咧，即係好多錯處咧，我差唔多全部都有晒。咁同埋咧一連串嘅功課咧，都係學習原諒喎。哇，好似為我而設咁樣咯。我30幾年都好似困住我走唔出嚟啊！即係原諒丈夫啊咁樣，即係呢個係我婚姻嘅盲點嚟㗎。其實原諒人真係唔容易咯。我一路做功課一路行咯，因為我做唔到啊。老師話即係你要將你個軟弱咧，你要交俾神咯，即係講俾神聽咯。我即係唔係靠自己咯。當我學過喺神嘅時候咧，我俾神感動啊！即係咧連我係一個罪人咧，神都為我即係擔當我嘅罪啊！即係我好感動咯！即係感謝嗰個即係課程啦，即係嗰個課程啦，更新咗我嘅靈命啦。第二科咧係跟隨基督教養子女啦，呢一科咧對我都好大感慨㗎。即係教仔女都係唔容易㗎。咁我仔今日都喺度，咁同埋我嘅新抱啦，佢都喺度。即係咧，我對仔女咧嘅要求咧，我覺得都唔係高，都好似一般父母嘅樣，讀好書啊，即係唔使我咁辛苦，唔使好似我哋以前咁辛苦，都好正常啫。學好琴啊，咁都好正常啫。即係俾佢一啲嘢，以前我冇嘅嘢，即係好想佢有咁樣。即係課前養完我主導咗人生咯。原來細路哥咧係教到細路哥係讓神去指導咯，唔係我自己咯。同埋神似每個細路哥都係唔同咯，都係好獨特咯。喺呢一個裏邊，我認受到第3科咧就係家庭培訓咯。家庭培訓咧俾我知道咧，家庭好重要咯，對細蚊仔。因為家庭咧係一個好嘅平台咧，去培養孩子去認識神咯。以前咧咁我以為我做得好好咯，帶佢哋翻教會啊，翻查經班啊，我以為就夠咯，其實唔夠咯。跟住第4科咧，呢科都好有趣嘅，即係係夫婦成長咯。要夫婦同埋一齊讀咧先可以讀嘅。我呢科俾菲力分享。到我講啦，到我講啦，都等咗好耐啊。到我講啦，咁咧就即係 Mary 咧完成咗呢3科，頭先兩講一講咧3科之後咧，都唔知點解，覺得佢唔同咗喎，即係唔知係嗰啲化妝定咩，即係後生咗又靚咗，即係由內而外啊，即係咁樣，咁啊後生咗，咁我覺得佢轉變咗。咁啊，記得有一次咧，好有趣嘅，即係可以去少少分享。咁咧就星期6下晝嚟嘅，星期6下晝通常有做功課㗎嘛。佢話唔做功課，唔做功課做咩？咁啊，佢讓我行公園。咁啊，當時咧行
園咧，好啊！但係行公園嗰時，嗰個氣氛係唔同咗喎，即係個溝通唔同咗喎。咁我呢度唔有問題啦，即係好似甜言蜜語咁樣傾下咁喎。跟住好似咧去翻點樣啊？去翻36年前拍拖個滋味喎。咁你知道我幾甜啦，係啦。好享受。咁啊，即係所以佢邀請我讀嗰個夫婦呢個科咧，咁我就一口不答應啦，唔好拒絕啦。咁啊，夫婦成長，哇好啊！我未讀都覺得佢成長咗好多。咁我讀咗我成長，我係唔得點咁啊？咁呢一科好特別嘅，即係我估唔到喎，神學，咦？點解神學嗰啲夫婦相處啊？夫婦溝通嘅模式，我識㗎啦，做乜讀呢啲嘅啫？唔係喎，當我讀嗰時咧，發現自己咧，哇！我嘅溝通嘅能力咧，我個模式咧，30年內，如果你有機會睇我見證，係唔合格嘅，唔正確嘅。你應該特點咧喺上堂咧係團契式喎，阿楊牧師同埋師母喺度。喺團契式咧，每對夫婦咧輪住嚟分享。咁我哋做功課啦，係咪？做功課唔容易嘅，因為咧大家語言唔同啊嘛。嗰啲功課好比較深入少少嘅，即係講下內心世界，好多人講得出嚟噶嘛。啊，講啦，好多意見唔同咧，但喺個過程當中好奇特，即係聖靈嘅工作，即係可以發現到裏邊自己好多咧隱而未見嘅罪，或者人意往為嘅罪。所以喺呢方面我好得着。不如你總結一下你嘅分享啦。係啊，其實咧好多嘢講嘅，5年讀咗5年，不過咧係我哋只可以講5分鐘咯。係啊，最後咧即係我明白神點解要我讀神學咯，因為呢30幾年咧成日為家庭啊、婚姻啊、孩子去祈禱咯。原來咧神要我有系統性嘅樣去學習佢嘅説話咯，即係等我即係明白我嘅信仰，即係神係點樣咯，即係係啊。咁最後咧都多謝每位老師啦，佢哋可以用心機嘅教導啦，都多謝大家。我分享係邊個？係OK。有冇個好重要嘅共通點你睇到？咁我主要兩夫婦啊，有個共通點係好 critical 嘅，就係同個核心意好有關。聽唔聽到啊？聽唔聽到？佢兩個都提到咧，我發現我自己內心嘅罪，嗰個係一個好重要福音可以運行嗰個原因。即係話你透過關係裏邊咧，你睇唔到自己嘅罪咧，睇唔到自己嘅問題咧，呢個先至係最大嘅問題。兩個人相處有摩擦，雙方一定都有責任。我哋睇唔睇到自己嘅罪？所以家庭培訓咧，我覺得就係一個福音生效嘅一個過程。而呢個過程咧，係讓我哋咧每一天咧都好似頭先呢幅圖咁樣，好多十字架嘅，好多十字架。喺每一個處境咧，都睇到自己嘅罪。嗱，講就易，實際係要經歷嘅。我講咗個理念俾你聽啦，但係實際上你經唔經驗得到？你經驗到幾多咧？我就想話你聽咧，你要操練嘅。頭先我講過呢個 cycle 啦，呢個 cycle 要不斷喺個生命裏邊運行嘅。咁我哋完成咗3個核心課程咧，我哋就做咗個 survey 啦。咁就俾我哋收咗我哋3個核心課程，有80位同學回應啦，唔係80% 同學回應啦。佢哋大部分都話咧，對佢哋生命有好大嘅轉化。有一綠色嘅就係話係徹底同埋根本性嘅轉化。咁頭先分享嗰位咧，其中一位就係佢同佢交流。佢唔單止係佢同佢丈夫，
影響埋佢個仔，佢跟住就帶個仔到新抱查經，就用翻我哋教佢嗰啲教材咧就去查。所以呢個係一個延續嚟嘅。咁點解轉化可能咧？嗱，我覺得咧呢個檢討都好重要。咁我覺得講解咧，老師嘅講解同我哋嘅例子咧係好重要嘅。綠色咧就係話很大轉化，即係話綠色係好對佢哋嘅轉化好大影響嘅原因。咁所以係老師講解同轉化。另外咧就係思考問題功課，我哋係俾好多功課嚟思考、反思。反思嘅過程係令我哋咧明白自己嘅罪。實踐功課咧就係佢哋要做嘅，佢哋嘅做，譬如話要同丈夫傾偈、太太傾偈、同仔女傾，或者要做一啲嘢咧係挽救翻一啲關係，或者係佢要俾聖靈嘅感動咧去做嗰啲嘢。好啦，呢個應該最後。所以咧，我只可以話咧。轉化係可能嘅，但係我哋要喺一個轉化嘅環境裏邊咧，去經歷福音嘅轉化。而嗰個環境咧，點樣能夠締造得到一個咁嘅環境咧？我嘅情況咧，就係我每天自己嘅靈修禱告，佢都係。學員咧，就係我哋 provide 咗一個訓練嘅過程，佢不斷喺呢個過程裏邊去學習。查經班就係同我哋一齊查經好多年，我哋未去到查經之外嘅一啲嘅思考，同埋大家去討論。但係喺教會或者喺你嘅處境，點樣能夠做得到核心2咧？嗱，核心1咧都容易啲做，就係話你咪教導咯，教佢哋點樣做咯，分享咯，叫佢哋實踐咯，鼓勵咯，呢啲都係容易啲嘅。但係呢個都重要嘅。但係2咧，第2點咧，我覺得嗰個就因為係神嘅工作嚟嘅，我哋點樣能夠鋪關一個咁嘅環境，令到神工作到咧喺我哋生命裏面？呢個係我哋少少經驗啊。有冇問題啊？有冇嘢想講啊？明明我哋想講啊，呢個就係家庭培訓啦，係咪同你所諗嘅完全唔同啊？係咪？係。我好好奇咧，頭先你哋夫婦分享嘅時候咧，都有講到話，即係大家都係會嗌交啦，嗌到板聲嘅時候咧，嗰個轉化或者轉捩點咧，係喺邊一度開始 kick start？即係我壓略到呢一個位，然後想有轉化，成為你哋嘅動機，即係直至到今日有咁樣嘅即係成果啦。呢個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就係，譬如我如果真係想喺教會推動一個咁嘅 program 嘅時候，會唔會即係特別男士咧，佢哋就會覺得我一嚟得即係話我婚姻唔得啦，咁我嘅尊嚴點處理咧咁樣？咁我好想答咗第二個問題先，因為我可以答。如果係因為尊嚴做唔到咧，冇得做㗎啦。即係你連尊嚴都放唔低，咁點能夠了解我哋內心嘅尊嚴嘅問題咧？所以我哋只能鼓勵啦。同埋我嘅經驗咧，就係發覺可能係太太行先，即係其實頭先分享嗰個咧，就係都係太太修讀我哋課程先嘅。咁佢嘅生命轉化，丈夫見到咩事啊？咁靚嘅，忽然間，你讀嗰啲咩嚟啊？咁佢就有興趣想知，咦咩嚟嘅咧？咁咧邀請佢咪去咯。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係我哋見到好多例子都係太太行先咯。好，答翻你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喺我身上同喺佢身上係有啲唔同嘅。我咧就因為喺我89、90年代咧，我係一個好大嘅人生 crisis。喺個人生 crisis 裏邊咧，我發覺原來我咧唔能夠靠我嘅意志同埋我嘅日常嗰個屬靈嘅操練咧係承受得到，因為我裏邊係空，所以我就 search for 咧信仰喺我心裏邊係一個點嘅狀態，需要點樣去咧？咁由嗰陣開始咧，我就親身經歷主耶穌。我亦都因為睇Dr. Larry Craig 嘅書咧，我就明白開始留意我自己裏邊。
當我越留意咧，我就睇到自己嘅需要，我亦都睇到自己嘅問題，睇到自己嘅罪。咁呢個 cycle 咧就係、不斷就開始咗，就每一日我嘅靈修禱告咧，其實有一個部分我都係咁樣做呢樣嘢。咁嗰樣嘢我哋發覺咧，慢慢我就影響佢，都係咁。咁佢亦都有佢嗰個慢慢嗰個成長啦。咁到最後我哋就知道呢樣嘢咧，其實係一個盼望嚟嘅，可以帶俾弟兄姊妹。咁就係10幾年前開始，我哋就做其他地方。有一個回應同一個問題啦。咁因為我有幸認識楊博士嘅仔嘅。咁有一次咧，我問佢點解你可以做一個咁肯投入嘅一個基督徒咧？咁佢就話俾我聽，因為佢爸爸媽媽好認真對佢嘅信仰，佢喺我哋面前好承認佢哋嘅軟弱，同埋好努力咁去對付。咁所以即係呢個圖係真嘅，佢咁嘅嘢係真係對佢哋嘅仔女有影響。咁我個問題就係、其實大部分香港人都好忙啦，即係除咗工作嘅忙碌、家庭柴米油鹽，都有好多事。其實你要騰個時間出嚟，你去面對自己，其實係好大嘅掙扎，好多困難。咁我想睇下你點樣去處理呢個問題。我會覺得咧，你點睇信仰先？我就好覺得信仰咧係關係。我由 day one 我照解，我唔係睇好多聖經，我都已經好深信咧，信仰係關係。信仰唔係我做嘅嘢，唔係我服侍，唔係我嘅知識，係個關係。因為神同人嘅關係咧，就係信仰嘅核心；人同人嘅關係就係核心。咁如果信仰係關係咧，我就會最重視咧關係嘅培養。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咧，我培養我同神嘅關係咧係最重要。而我培養同神嘅關係咧，就好似今日都講啦，知神就要知己，知己又要知神，係嘛？係一個 loop 嚟嘅，即係我認識我自己，我就認識神；認識神，我就認識自己。所以呢個過程咧係 first priority。即係我會將我覺得呢一個嘅關係學習，唔單止淨係睇聖經禱告，而係話嗰個關係建立，同神嘅關係，同我自己嗰個關係建立，嗰個係好浮喺度。所以我會將呢個擺喺我最重要嘅位置。第二咧就係關係係信仰核心，所以咧我會好重視我同人嘅關係。所以我花我嘅時間同埋 priority 咧係花喺人嘅關係上。我唔係花喺個事工上，所以我會花時間喺同仔女嘅關係、同太太嘅關係。我會花時間喺弟兄姊妹嘅關係。我會花時間咧喺我啱啱認識嘅人嘅關係。我唔係想用佢，即係有啲人咧做門訓咧多，可能你哋會知，會覺得你又係想用我啊，即係你想我跟你，跟住咧就可以服侍主啊，倍長啫，你可以倍長啫。嗱，呢個就係個問題啦，就我係想重視個關係，定係重視個事工？嗱，當我哋肯覺得重視個關係咧，你就會發覺你成個 philosophy 唔同晒，好多嘢可以唔使搞，咁我做咯，係咪啊？唔使搞嘅，即係好簡單。我哋要嘗試一段好長時間搞家庭查經啊、祭壇啊啲，如果對個關係有影響有損，咪唔做咯。所以我哋唔做啦。我哋點做咧？就係傾偈啫嘛。但係傾偈，我哋就已經係好多信仰元素喺個傾偈過程。所以，如果回答 Kevin 嗰個問題咧，我會覺得係個 priority 啦。你可以話係個 priority。即係我真係覺得我好重視我生命個建立，因為我建立唔到咧，我就做唔到神嘅工作。所以我寧願咧推我嘅工作。我都要保守我呢個我自己呢個生命嘅建立。